早晨，咁我係全名叫葉慧儀，咁啊可以叫我做 Irene。今日就係講我嘅傳媒經歷。我好唔好意思，因為前一排有啲咳。我中學就信耶穌噶啦，我同學帶我返教會嘅。咁我可以話喺教會大嘅。咁但係我屋企人咧，我阿媽咧就唔係好中意我返教會，佢成日覺得佢成日以為基督教係邪教嚟嘅。咁我諗我嗰代好多父母都係咁嘅，其實係。咁啊，所以同我媽關係搞得幾僵嘅，其實嗰段。咁啊，但係我冇理佢啦，咁啊繼續返教會啦。咁所以我嘅人生咧，都幾圍繞住教會成長嘅。咁我啊返學，跟住又返工。我係一個老師嚟嘅。咁啊返工返教會就係咁噶啦。咁直至到人越嚟越大咧，開始有啲嘢改變。我身邊嘅人改變，可能好多事情發生啦。我有啲同學竟然走咗，即係死咗。有人離開教會啦，移民啦，又或者有啲人係結婚生，好多弟兄姊妹結婚生仔啦。咁即係我嘅世界係有啲嘢改變咗。我開始諗咧，係咪一定要返教會咧？其實我係諗返，我係有啲悶啊！我返教會返到有啲悶，因為做住我覺得係做住同一樣嘅嘢，做咗好多年。咁我開始就因為好多人走，咁我跟住人哋走咯。咁啊起初就係返下唔返下，咁收尾直情唔返啦。咁唔返嘅日子點過咧？咁其實你問我係咪基督徒，我係㗎，我答你我係㗎。咁我繼續會有睇聖經，我會上網睇崇拜。咁但係其實係有啲嘢好似 miss 咗嘅，即係好似係冇咗嘅其實。咁跟住就 Covid 啦咁樣。咁啊 Covid 之後，咁啊有日我收到個電話，咁啊阿陸志強阿陸 Sir 同佢太太就叫我，佢話佢話佢而家返咗一間教會啊，幾好啊，咁啊你嚟睇下啦咁樣。咁我於是我跟佢嚟，咁我嚟咗幾次，咁啊聽到，咁我感覺好特別，因為好似我初返教會嘅感覺。因為我我第一次返嗰間，即係我一直以嚟返嗰間咧，就好似咁嘅其實。咁好似初返教會，咁跟住返小組啦，我係亞加皮小組啦。咁其實起初有啲驚嘅，因為我好耐冇返過小組。咁同埋我睇落去夫婦團嚟喎呢個，咁我更加唔知點算。咁但係我係多餘嘅嚇呢個擔心，因為咧其實即係弟兄姊妹對我好好，即係好 welcome 我啦，即係又同我打招呼啊，即係問候我啊好多嘢啦咁樣。咁我另外即係好開心啊，另外係。咁我最後咁啊，於是咁啊再加上楊牧師嘅鼓勵啦，咁啊於是我唔知啊，有一日坐咗喺度崇拜嘅時候，我希望係聖靈嘅聲音咧。呢個係佢話就呢度啦咁樣，你唔好走去揾啦，唔好走嚟走啦咁樣。咁嗰時候好啦咁樣。咁其實令我最開心嘅咧就係其實上個月係咪上個月咧？就係阿楊牧師同埋一班弟兄姊妹咧就嚟探我阿媽喎。你知頭先我講話我同我阿媽關係麻麻地噶嘛？咁啊。我從來冇諗過佢會俾牧師嚟探佢嘅，其實嚇我一同佢講嘅時候，佢好咁啊，於是咁啊嚟啦。嚟嘅時候佢講咗好多嘢咧，我係成世人未聽過嘅。咁我即係為此我好感謝神咯，係咁亦都多謝教會啦。我要多謝陸 Sir 啦，同埋阿 Krista 啦。咁希望喺呢間教會裏邊可以繼續成長啦。多謝晒。